終於可以見到男朋友，我唔想再睇劇透啦，顛覆咗我嘅想像。咁跟住佢哋就問我幾多歲喎？咁我就話你覺得我似幾多歲？跟住佢同我講20歲。早晨都唔早晨啦，而家已經係3:45。幾靚。跟住啱啱就完成咗條 reels 嘅拍攝嘅某啲鏡頭啊，因為仲有啲係要晏啲拍嘅。咁但係呢條 vlog 出嘅時候，我諗嗰條 reels 係仲未出嘅，我相信。咁而家咧就食個快 lunch，跟住就係食 cereal 啦。我而家冇發燒啦，唯一一個唔舒服嘅位就係喉嚨有好多痰，但係係咁清喉嚨嘅話係 OK 嘅，仲有少少鼻濛濛。琴晚都係2點幾3點鐘先瞓得到，即係先話攰。而家我就 ready 拍呢一個嘅 live update 呢個夾衰咗，but anyway 應該 OK。而家就開始開機拍攝啦，俾大家睇下個 setup，個 setup 就係咁樣。平時就用個咁細嘅 cam 去錄住我噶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今日係8月14號嘅2:42啦，而家終於我要重拾翻拍 vlog 啦，希望可以一日 vlog 啦。不過今次呢條 vlog 咧就比較短，係應該都好短啦，因為我今朝早已經一早出咗去上 AI 堂啦，跟住亦都好快食完個 lunch， 我哋就翻咗嚟屋企啦。咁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開箱一個翻咗嚟屋企好耐，但係我遲都未肯同大家開箱，因為一日都諗住第二日先啦，第二日先啦，因為就係覺得太頹啦，成日都係素顏示人，但係我冇諗過第二日就已經病倒了，咁所以就今日就同大家一齊開箱，同埋可能會有少少雜音，因為我開緊抽濕機。等等，呢一個就係翻咗嚟屋企好耐嘅一個包裹，係 from The Body Shop 嘅。咁今年咧就係 The Body Shop 邁向嘅第50週年啦，跟住我哋都收到啲 gift 啦。咁首先咧就會有佢哋好出名嘅洗頭水，係 Ginger 味嘅洗頭水。Ginger 系列嘅洗頭水咧，其實都係 The Body Shop 嘅招牌啦，係超級暢銷嘅一個系列。我哋屋企咧都係用 The Body Shop 嘅 Ginger 味嘅。控油方面咧，我都覺得佢唔錯嘅。呢個係一個 body butter 同埋 shower cream， 呢個係 Shea， 係一個木乳果味道嚟嘅。之後咧就到最大份呢一份啦，呢個就係一個 White Musk 嘅 collection gift box。呢個有2支香水，呢個咧就係 full size 啦，呢個就係一個 mini size。佢呢個蓋咧係一個可回收嘅瓶蓋嚟嘅，咁佢係一個淡香水嚟嘅。佢係一個好淡味嘅香水啦，佢係偏向清新嘅，仲有少少茉莉花嘅香味，如果我冇問錯嘅話。跟住佢呢個咧係仲有個第2層嘅，都係 White Musk 系列嘅，一個係 shower gel， 一個就係 lotion，body lotion。Thank you The Body Shop。話說我前幾日咧，除咗失咗把聲啦，咁但係我其他一切都正常嘅，亦都冇咳啊、冇痰啊之類啦。咁之後咧，我咧就被分配咗去同一班類似係已經去到練水 level 嘅小朋友，即係我去維持個秩序咁樣啦。跟住咧，佢有個小朋友好搞笑，佢哋就問我好多唔同問題，因為始終我係好新啦，我亦都冇試過同佢哋，即係我冇 join 過佢哋啦。咁跟住佢哋就問我幾多歲喎？咁我就話你覺得我似幾多歲？跟住佢同我講20歲，跟住心20歲，我今年年頭先18啫喎。咁我就唔係啊，我18歲。跟住最好笑嘅係，佢哋叫我你如實作答啦。我心嚇。不過都好搞笑，因為我前幾日都收到個 comment 就話睇我個樣完全都唔似係啱啱畢業咁樣。無可否認嘅係咧，我個樣咧係生得比較急啲嘅，呢個都係真嘅。咁 anyway， 咁跟住佢哋都好搞笑啦，跟住佢哋會問我好多唔同嘅問題啦。係咪而家小朋友都係咁早熟嘅咧？其實我都係啱啱畢業啫喎，中學，即係我都係00後，其實我都好後生啫。點解可以？即係佢哋嘅成熟嘅 level 咧，早熟嗰個程度咧係，佢會問我 A 幾或者 O 幾啦，跟住佢就會問人工幾多啦，跟住即係好多係你唔會 expect 佢哋係呢個年紀會問你嘅問題，即係佢哋講緊好似係未中學㗎，好似係小5小6定係小4添啊，最細嗰個係啲
顛覆咗我嘅想像，即係而家小學生咁成熟咁樣問啲問題，真係估佢哋唔到。But anyway，我覺得係搞笑，即係尤其是係呢個年紀嘅小朋友，我又見識多咗呢個世界咁。不過我係好中意同唔同年紀嘅人去相處嘅，即係大家俾到嘅一啲唔同嘅諗法，或者係大家嘅性格或者係之類，其實都令到我係從而我係可以係喂唔好再閃啦。從而我係真係會學到唔同嘅嘢，即係我都會有唔少嘅得着咁樣咯。會啦，講得太多嘢，同埋我都要飲水，就咁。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今日係8月15號，係啦。咁我今日咧其實就冇拍好多 footage 啦，因為今朝早起身咧，其實就差少少就遲到。今日就去咗翻工。而家大家聽到我把聲咧，其實係挨近85%㗎啦，好翻。咁但係仲有啲就可能係因為仲未完全唞夠啦把聲，我都唔知。好奇怪嘅位係我一瞓喺張床度平坦嘅時候咧，我就會喪咁樣咳咯。同埋可能去商場啊或者地鐵咧太凍嘅話咧，啲冷空氣入咗去咧，我就會係咁咳咯。今日亦都唔係有啲咩好特別嘅東西，都係一個正常嘅上班日。呢個禮拜係比較多少少嘢做，但係下個禮拜咧會係一個好忙啦，同埋係會有好多新挑戰嘅一個禮拜。聽日就係星期日啦，同埋我聽日終於可以見到我男朋友，我哋夾嚟夾去。本身我哋係星期一17號去澳門㗎嘛，咁跟住後尾其實佢係星期日係放假嘅，但係咧我係仲要返工啦，咁我驚太遲，咁但係我哋計去夾咧，我哋係夾到，咁佢就可以陪我睇我想睇好耐嘅 Spider-Man， 就係咁啦。因為我真係想睇好耐啦，係 IG Reels 啦、YouTube 啦，周圍啲 friend 啦，全部已經 post 晒 story， 同埋有好多劇透，我唔想再睇劇透啦。跟住後尾我同佢講可唔可以睇戲啦，佢話可以，因為其實咧嗰樣好搞笑嘅俾大家聽就係我哋一齊咗咁耐，我哋都未曾睇過一套戲，唔計 Netflix 嘅話。Netflix 其實我哋都未完全睇晒一套戲，係佢有佢睇，我有我睇，或者係我哋睇到一半，佢就已經 cut 咗啦。But anyway, we're going to watch a movie tomorrow， 太開心啦！咁聽日嘅行程咧，大概就係我10點至到去2點咧就要翻工啦，跟住後尾我就火速翻到屋企，跟住我輕輕 get ready， 執下啲眼耳口鼻，以表示呢個咁耐冇見嘅一個儀式感，同埋自己又好耐冇化妝，同埋係咯，咁我就出去揾佢。我哋拍拖咁耐咧，好似係不出3次咧，係星期六日會出街嘅。係啊，因為我哋係一致覺得咧，星期六日咧，我哋如果揸車出去嘅話咧，停車場咧係好難揾位嘅。就算有咧，一就行好遠啦，一係就係啲價錢咧係貴到一個點。咁所以咧，為咗我哋星期六日咧唔好揾唔到車位咧，我哋係決定搭車出去。我哋喺荔枝角公園，今日係Ashley 帶我重遊舊地，揾翻童年回憶嘅地方。我而家個樣一定係十分之樣衰。But anyway，by the way， 要講嘅係我 Ashley， 原來我哋係同一間幼稚園同埋中學，但係我哋係隔離班，我哋同一個校舍添啊，仲要。Oh my god！ 一個 B 班，一個 C 班。我係 boy 嚟 C 咯。其實應該大家有見過，不過冇乜印象啫。我成日會過嚟借膠水嘅，因為係啊。我冇乜印象啦。Oh my god！跟住我哋事後係今年先翻啦，原來我哋仲有2位朋友都係讀同一間幼稚園，都係隔離班咯，甚至乎係同班，就係希頓哥哥同埋阿波波。Hello 大家，咁我今日咧就去咗 Con U Space 聽 Foundation 嘅嗰個 talk 啦，大概都係講下有啲咩 system 啦，或者有啲咩網站啦。但係 so far 到而家呢個 moment 咧，我未知道我自己邊個 campus 上堂啦，或者有啲 elective 我自己啲 elective 係邊一啲啦。
相信好多女仔都會試過私密處有唔舒服嘅情況發生。大家都知咧，特別喺香港啦，啲天氣十分之潮濕啦，又好焗啦咁樣，又熱又濕嘅天氣咧，其實好容易會令到我哋嘅私密處咧會有啲好唔舒服嘅情況發生嘅。So far 咧都十分之托賴咧，我生存咗18年幾啦，咁其實我嘅私密處咧都係好健康嘅。咁但係咧都有唔少嘅情況底下咧，係會令到我哋嘅私密處咧去發生一啲嘅痕癢啊，或者甚至係唔舒服嘅。例如去公共廁所啦、period 期間啦、分泌物好多啦，坊間咧都有唔少嘅方法咧，諗住又可以去改善到呢啲問題啦，又係用護理液啦，又係飲用嗰啲紅莓汁。睇醫生，一嚟價錢唔平，二嚟係會有副作用，同埋始終係一個療程嚟嘅。醫翻我呢個病咧，佢個時間一定會有咁上下嘅長度，甚至乎有啲醫生都係會 suggest 你去塞藥嘅添。我自己我都托賴，我自己身處咗18年幾咧，我都私密處係都健康嘅。但係最近咧，我又成日都游水，我下身咧都唔係下身啊，我成個人浸落水咧，嗰個時長咧都唔短。即係預防私密處被細菌感染嘅話咧，我就試咗呢一個。最近試咗呢一款 Collie-G Femi Pro 嘅產品，佢係香港牌子 Collie-G 科麗健旗下嘅熱賣絲襪保健品。呢一隻長效淨苯膠囊3合1功能，可以保護到絲襪、泌尿同埋膀胱健康，解決到頻、急、滲問題。佢擁有5項嘅專利認證，只需要1日就能夠抑制大腸桿菌、白色念珠菌等等嘅私密處嘅細菌生長。連續服用24個禮拜之後，感染率仲可以減少89%。Femi Pro 仲含有多種嘅專利成分，例如有洛神花、4種絲襪益生菌同埋菠蘿酵素。專利嘅蔓越莓成分經過實驗證明，抑制白色念珠菌嘅效果超越咗其他嘅品牌。呢款產品佢採用咗3層嘅封裝技術，保護有效嘅成分唔會俾胃酸破壞，直達私密處。呢款嘅 product 咧，佢哋係無添加、無藥性、冇副作用嘅，係可以安心服用嘅。食咗 Femi Pro 嘅長效淨苯膠囊之後咧，係明顯 feel 到私密處咧係有改善咗嘅。例如佢分泌物冇咁多啦，底褲咧亦都唔會再有黐黐地嘅感覺。如果成日都有尿道炎發生嘅話咧，就即刻食4粒咧，咁就會即刻冇事㗎啦。At the same time 咧，好多人咧可能會有一個疑惑喺度咧，就係問如果嚟緊 M 嘅時候食唔食得咧？因為佢個成分咧就係益生菌同埋草本，所以係唔會影響到嚟 M。同系列咧都會有一支嘅益菌舒緩噴霧，都出咗好幾年㗎啦，性價比係好高。始終佢係噴霧啦，比起凝膠嘅話一定會方便好多。呢支係噴霧360度噴嘴設計，倒噴咧都冇死角，唔使就住邊個方向去噴。檢測報告仲證實咗可以抑制到99.9% 嘅絲襪細菌，即時舒緩到痕癢同埋刺痛，真正做到快很準。白茶花嘅淨味因子係可以去除到不良嘅氣味，仲添加咗美白、保濕同緊緻嘅成分。呢支嘅噴霧咧係有陣淡淡嘅花香味啦，噴完之後咧係有少少涼涼地嘅感覺嘅。我自己咧一路都有用護墊嘅習慣啦，所以我係會噴喺護墊上邊，細細支放喺手袋裏邊，出街去洗手間之後咧就可以攞出嚟用，超級無敵嘅方便。呢支噴霧可以喺月經期間啦、去完廁所之後啦、沖完涼之後啦，或者做完運動，甚至乎喺浸溫泉之前咧都可以用到。絲襪妥膠囊同埋絲襪妥嘅噴霧兩個一齊2合1，外敷外用治標治本，效果仲更加好添。如果大家嘅私密處都有不適嘅情況發生嘅話，都可以去萬寧試下呢一 set Femi Pro 嘅產品。手上面嘅呢2款產品喺萬寧嘅門市同埋網站都有售㗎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我手上面嘅 Femi Pro 嘅產品，都可以去埋 description box 度睇下，因為 description box 仲可以攞埋20蚊嘅膠囊現金券同埋10蚊嘅噴霧現金券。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就快啲去 check 下啦。